各位兄弟姐妹們，你哋好，我係梁明。上個星期呢，就我大哥走咗啦。佢個我侄仔阿宇陽呢，就叫咗佢個養父養母同我哋啲叔伯嘅叔呢嘅家庭呢就聚會。我哋約咗喺呢個黃金閣嗰度商量下，睇下辦嘅後事係點樣。呢啲呢就係我哋喺黃金閣食嘅菜式啦。呢一位係我大哥，已經上個星期咧已經仙遊啦。祝佢期望佢一路好走啦。OK，將來有邊度咩特別事嘅，再向各位講講，訴下我嘅心聲。拜拜。